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啊？一場交嗌得成咧，好多時都係因為態度同埋語氣出現咗問題。例如你老公返到屋企啦，你好好聲問佢：老公你食咗飯未啊？咁佢就答你啦：食咗啦，幾點啊？咁樣嚇。又或者個老公問你啊，聽日打算幾點出門口啊？咁你就答佢：點知你啊？咁啊。大家有冇發現呢啲對話好熟悉，經常都喺屋企出現嘅嗱？態度同語氣咧，已經係可以直接挑釁緊對方，想作出反擊嗱。如果想夫妻之間和諧相處、相敬如賓，真係要大家咧互相去作出一啲調整同埋改變嘅嗱。因為而家好多時咧都係夫妻都會共同都有工作啦，又要一齊承擔家務啊，或者係照顧小朋友啊等等嗱。咁所以每日咧都有可能有一定嘅壓力或者情緒嘅嗱，可以建議大家每日返到屋企踏入門口之前，你深個呼吸，同自己講：我返屋企啦。目的咧其實係想調整你當一刻嘅情緒，放低我哋工作上所有嘅壓力同埋煩惱。我深信啦，大家都係想返到屋企咧，就係有另一種嘅心情去面對屋企人噶嘛。記住咯，你嘅態度同語氣係直接俾緊愛同溫暖呢個屋企嘅。即刻返去試下咯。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先，邀請咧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嘅影片喎，又或者大家有啲乜嘢嘅睇法啦，歡迎留言分享俾我，下一集見。